邊落嘅，有啲係。靚啦，今日個地最好呢啲地啊，又唔會太乾。呢啲佢又唔敢落啊，又呢啲咁嘅樹根。哇！有角鐵嘅原來係，哎呀，大聲都瀨嘢，勁啊呢度，呢度棘啊，棘搭啊，棘啊！哇！呢度濕嘅喎。呢度仲係濕喎，哦，等埋佢哋先喂，阿狗啊嘛佢。呢度好好多啊呢一段。咁鬼硬嘅你嗰架，死啦！你少少呢後啊，落呢啲呢後你個重心就夠咧，就唔怕噶啦。但係嗱，我高啲喎。梗係啦，電喎。反應快到癲啊！我換咗先發覺以前嘅支筒係好大問題。好鬼硬啊！等偉哥喂。癲撚咗啊！屌你老味！頭先咪我衝咗落去先揦咯，條癲馬咁好似。我想駁翻去側邊嘛，已經。係啊，你行先啊！癲馬咁啊！哇！已經冇落雨好多日噶咯喎，即仲係好似嗰日咁跣嘅，不過都冇嗰日咁跣。佢半乾濕咁啦。嗰日係濕晒㗎。嗰日係濕 Q 晒嘅，直頭係。你話係跣得幾恐怖啊？恐怖。係咧，你可想而知，真係再濕啲係咪仲恐怖啲啊？直頭係根本你控唔到你架車喺邊度行㗎，即係飲佢慢慢跣㗎咋係。係啊，即係俾佢慢慢跣嘅啫，為咗係盡量控住嘅咋，即係冇十足把握㗎，其實真係。呢度要等等我哥佢有排，如果咁樣佢落唔到嚟。刺激啊真係。好刺激啊！好。呢度好好多，佢係某段啫，有石嗰啲就危險啲咯，石嗰啲。
少嘅啫。唔係，仲未正式落到去咩？仲有一條分叉㗎。去朱門田嗰度佢再分叉㗎嘛？分叉嗰邊就係梅子林，左手邊就係去荔枝窩㗎啦。唔該晒。冇事啊，冇事啊。我哋都未去到嗰個分叉。邊個分叉？朱門田嗰度咯。哦，係啊。去到朱門田嗰度再分叉㗎嘛？今次係直去啊嘛。喂！玩啲技巧嘢。線啊佢，佢線啊！我仲諗住今日會好乾爽呢條路，即係仲未去到嗰個乾爽點。前面等一等啊，偉哥，佢落唔到㗎啦，佢又拋離晒啦，喺呢個位啊，係啊，哇爛晒啲級又，朱門田等佢。如果未行過左邊喎。啊？未行過左邊。客瓜人。呢度乾爽喎，喂！呢度偉哥唔敢落㗎啦，應該佢都。預咗㗎啦，跟車尾。好嘢喎！咁都偷到，我都偷到。哇！呢青台震嚟喎。青台震嚟啊！咁勁啊，落到啦！就係呢啲死人石啊，小心啊！有時中招啊，一條打橫都要打掂，一路落去都有十字石㗎。哇！冧咗樹喎！哇！哇！大膽仔要落㗎。哇！有你唔好整隻糯米雞出嚟喎，好在呢度冇啫。嗱呢隻啊，睇唔睇到啊？有一隻十字石啊！你話落中間唔吸，係咪吸啊？係咪吸車啊？嗱，係咪吸車啊？如果落中間，吸車㗎，真係吸㗎，唔係講笑㗎。係啊，呢度坑嚟㗎嘛，呢度要到㗎啦。
哇！呢度都濕喎，頂佢啊！青色嘅條石屎路，喺邊度揾啲水嚟啊？嚇，冇雨㗎，嚇，咪咯，冇落雨㗎，咁濕嘅。係啊，石屎嚟嘅都話係，我就話石屎咁濕嘅，理論上啲石屎好快乾㗎嘛，有水分。佢濕氣重啊呢度，係咯，隨時身首異處啊，俾佢炸到。我炸落去都碌落你度啊！但係成日見唔到啲牛嘅喎，淨係見到啲屎嘅啫喎，佢都唔知匿埋喺邊度嘅喎啲牛。石屎路，梗係石屎路啦。哇！而家加咗幾碌嘢嘅，嗰陣時冇嘅喎。